各位同學，大家好。咁我哋準備學年試啦，咁都想咧大家可以更有效地溫習喎。首先，咁我哋咧去講下今次嘅學年試嘅內容啦。咁我哋都有講過啦，喺 DBQ 部分啦，咁我哋會出4題，咁大家咧係揀3題。咁而短文章咧，咁我哋會出3題啦，咁大家係揀1題嘅。咁樣去計算之下咧，大家最保守，其實最少要溫5課書嘅。咁喺我哋宏觀中4同中5，咁我哋所學嘅當中啦，咁我哋都有7個內容咧，都會考核大家嘅。咁當中咁啊，你可能要最少溫5課喎。咁再加埋我哋咧咁啊地圖嘅部分啦，咁啊大家咧都要俾啲心機去準備啦。咁首先咁我都想同大家咧就住幾個課題咧去溫習一下嘅。咁啊第一個部分啦就係咧板塊，咁我哋咧都會好重點就要提大家咧係要知道板塊邊界嘅分佈。然後我哋有3個構造災害㗎嘛，包括地震啦、火山爆發啦同海嘯。究竟佢點樣發生，造成咩影響？有啲乜嘢方法可以緩和佢呢？咁首先大家你會見到啦，3種板塊邊界，正如剛才我所講，非常之重要啊！俾2秒時間大家，呢個係乜嘢嘅板塊邊界呢？好啦，開估咯喎，呢個係擴張型嘅板塊邊界，當中有啲地方大家好經典，例如冰島啦，例如有東非大裂谷啦，我哋有復活節島等等啦。咁呢啲咧都係位於咧擴張型嘅板塊邊界嘅喎。好啦，咁啊又俾另外一個嚟測試下你大家咯喎。同樣2秒時間，呢個係好啦，呢個係聚合型嘅板塊邊界。好啦，咁啊聚合型嘅板塊邊界好經典啦。咁啊有東南亞一啲地方，印尼啊、菲律賓啊等等。咁呢啲咧都係位於聚合型板塊邊界嘅喎。咁啊同樣咁啊有喜馬拉雅山啦。咁但係我哋之前有講過啦，佢已經變成陸碰撞。昔日佢雖然咧咁啊都會有一啲嘅即係火山作用啦，但係現在佢只有侵入火山作用，佢冇活火山嘅咯喎。咁好啦，同樣咁我哋咧會喺北美、南美嗰邊啦，其實咧都會有唔同嘅一啲嘅沙漠啦，佢哋都係咧接曲沙漠，但係佢哋都會有活火山嘅存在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想借一啲年份嘅題目啦，去幫助大家咧去鞏固一下喎。咁我想首先同大家溫嘅咧係火山爆發呢一個內容嘅。咁喺2017年咁啊嘅 past paper 入面啦，咁佢都會考大家咧咁啊一啲板塊邊界嘅火山形成過程嘅喎。大家見到資料入面咯喎，X 火山、X 火山、Y 火山，咁好啦，大家認唔認到佢係邊個位置呢？好啦，咁首先呢度考大家嘅咧，當然係辨認佢嘅板塊邊界啦。咁啊X 火山咧，你見到啦，似乎佢位於東南亞呢個位喎，佢係聚合型板塊邊界。咁而 Y 火山呢度係邊度嚟嘅咧？其實呢度係冰島嚟㗎，呢個係擴張型板塊邊界嘅位置。咁好啦，咁當我認到佢咯喎，我就要諗佢係邊個板塊，涉及邊個板塊啦？佢係背離啊，定係碰撞聚合呢？而過程當中產生啲乜嘢力，然後點樣形成火山呢？咁呢度咧，大家都要掌握一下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同樣呢年嘅題目啦，佢問完你一啲火山嘅形成之後咧，咁佢會俾一啲圖片你或者一啲資訊你啦。咁好啦，咁究竟我哋利用資料嘅提示，你見到是次嘅火山爆發帶嚟啲乜嘢影響呢？包括你會見到呢幅圖入面，佢噴發咗啲乜嘢物質？佢噴發咗啲咩物質？呢啲物質又會導致乜嘢事發生呢？咁你會留意咧，咁啊除咗要睇圖之外咧，咁我哋都要特別留意咧，我哋有一啲嘅圖例。咁呢啲圖例咧，其實係講明俾你聽，佢嘅符號有啲乜嘢意思，入面有啲乜嘢重點你要去睇嘅喎。咁當中包括佢有火山碎屑流，有泥流。咁其實呢啲都會對附近嘅村落咧造成嚴重嘅影響嘅喎。咁好啦。問題最經典啦，講完影響之後，當然係講一啲緩和佢帶嚟破壞嘅方法啦。你需要討論佢有效嘅地方，有效即係佢有啲乜嘢辦法，即係佢嘅效用點樣去緩和呢次嘅火山爆發帶嚟嘅破壞啦。而無效就係講緊呢個地方針對佢嘅資料啊，
呢個地方究竟有乜嘢推行上面嘅困難呢？正如我呢度所寫啦，我哋需要有時咧，我哋需要咧利用資料去推斷嘅，包括就係佢嘅地理位置啦，包括就係佢嘅社經環境啦等等。咁好啦，咁啊同樣啦，咁啊火山爆發係我哋好重要嘅呢個嘅構造災害啦。咁我都略略講下咧一啲地震喎。咁好啦，咁啊地震其實咧，咁我哋都好經典噶啦。咁呢度咧，我淨係好簡略同大家溫下啦。例如地震佢發生嘅時候，佢點樣發生？當嗰個內型力超過佢承受嘅極限嘅時候，又造成一啲乜嘢情況咧？咁好啦，咁啊當然啦，地震最重點，大家咧係需要知道咧，究竟造成嚴重傷害嘅原因。例如佢呢度有震級，震級代表咩意思咧？震源深度代表佢係淺源定係深源咧？佢震央嘅位置究竟喺人口密集嘅地方啊，定係咧比較少人嘅地方咧？最後啦，我哋要分析一下佢嘅社經狀況嘅。咁喺地震方面咧，咁啊今次咁啊唔知大家咁啊掌唔掌握到 Miss Lun 想俾嘅提示咧？好啦，咁我哋呢度咧咁啊地震好簡略咁樣飛過咗佢咯喎。咁我哋去到咧海岸呢課啦。海岸呢課嘅時候咧，咁啊其實我哋都做咗上堂做咗唔同嘅測試啦。咁我哋咧包括究竟佢有啲咩波浪嘅作用啦，咁啊有啲咩有咩原因啦，有咩人類活動咧會係幫助管理呢個嘅海岸環境，或者影響個海岸環境啦。咁我就想借咧2018年呢條 past paper 咧去同大家去講下嘅。咁首先咁啊，通常啦佢會框住咗某個地方喺香港地圖嘅位置俾你嘅。咁然後呢度你會見到有盛行風嘅風向啦。咁其實咧你需要一定請你要溫習筆記第50頁呢個香港地圖，因為佢有一個吹程大小。咁我哋咧可以大約地咧將香港分為咧幾個位置嘅。咁啊，你會留意啦。咁啊，香港咧嘅東南邊同南邊啦，其實咧佢嘅吹程咧盛行風嘅方向同埋吹程咧都係比較長嘅。但係相反，你會見到啦，呢度有啲細啲嘅箭嘴嘅，呢啲咧就係咧咁啊盛行風吹程比較短嘅地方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回應翻咯喎。咁呢個其實好明顯，咁啊呢度咧就係盛行風吹程比較長嘅地方啦。咁啊配合埋嗱海岸咧係會配合地圖去用嘅喎。咁其實咁啊目標入面，咁啊佢想講嘅咧就係咧，咁啊喺框住個地方入面啦。咁喺地圖入面，你留意一下，佢係有啲乜嘢嘅地貌喺度嘅。例如 P 嘅地貌，其實大家可唔可以講俾我聽？呢個係乜嘢嘅地貌咧？Tips 就係佢係侵蝕嘅。好啦，咁然後到 Q 咯喎 ，Q 其實佢又係乜嘢嘅地貌咧？同樣我嘅提示係佢係沉積嘅地貌嚟嘅。好啦，大家要講俾我聽佢係乜嘢喎？咁好，咁然後題目最經典啦。佢問你一啲海岸嘅管理策略，從圖片入面你要認到佢係啲乜嘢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又嚟睇下咯。咁啊，辨認佢嘅地貌之後啦，究竟有啲乜嘢自然嘅條件會形成佢咧？咁啊，當中包括嘅就係你要用到地圖嘅證據啦。咁地圖證據入面，究竟你見唔見到佢海岸嘅特色係點？係夾定係彎？佢究竟係有佢嘅盛行風啦嘅風向，佢嘅吹程等等，佢嘅離岸波度等等啦。咁好啦，其次啦，咁啊喺呢啲海岸嘅管理策略入面咧，佢點樣去保護佢？佢嘅有效程度係點咧？佢究竟適唔適合喺呢度㗎？定係有其他方法更好咧？咁其實咧，成個海岸咧，成個嘅出題嘅思路咧，就會係大約係咁樣嘅咯。好啦，咁啊第7課咧，咁喺呢段片咧，我就唔講咁多啦，因為咧咁喺之前咧，咁我拍咗另一段片咧，同大家去溫咗咧我哋嘅第7課嘅氣候變化。咁呢度咧都只係咧咁啊再次地重溫一下，我哋會有咁樣嘅重點啫。咁好啦，咁啊今日咧咁啊我哋借2條嘅 past paper 啦，咁去同大家咧去講咗2課嘅一啲重點喎。咁啊最後都為大家咧送上學年試嘅鼓勵啦。記住，我哋付出越多，成果一定越多嘅，努力加油！好，Miss Lun 呢段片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